我冇空虛，我冇寂寞，我冇晒煩。哇！哇，好凍。哎呀，唔着衫嚇死人啊！你見有人着晒衫沖涼未啊？咁又係，即係顏色擠唔出啦，幫我擠啦。你唔識麻煩嘅你，揸住啦，出晒啦，唔出。老公啊，唔好沖咁耐啊，會巢皮噶。係啦。老婆啊，沖完涼咧。老婆啊，沖完涼啦，我沖完涼啦。點啊？沖完涼啦。哦，哎呀，都叫你唔好沖咁耐噶啦，巢晒皮咯。點會有巢皮啫？哦，係啊係啊，巢啊，好巢。呢度都巢。哎呀，唔好喐！白頭髮啊，老公。咩白頭髮啊？扯邊係白頭髮啫，毛巾啲毛嚟啫嘛。仲有好多啊，你自己照下鏡啦。邊會有白頭髮？眼瞓啊，好眼瞓。你攰咪瞓先咯。老婆啊，唔好做咁夜啦，攰啊早啲唞啦，唞啦。老婆，快啲整翻好佢啦，就嚟火燭噶啦。老婆啊，仲唔係？喂，盞燈啊！喂，唔好喐啊！擺翻公仔嘅姿勢，快啲啦，怕咩醜喎？老婆得未啊？你瞓先咯。我唔瞓你咩？喂，咩話？一棚牙？Yes sir。老公啊，一棚牙？唉，冇問咁多嘢住啦，瞓覺先。搬嚟呢度啊！小心啲得噶。小心啲啊！咁咪要識做啦。乜鬼嘢嚟噶？咁鬼重噶？
仲慘過欠你哋嘅。嗱，快啲幫我搬上去啦！快啲幫我搬上去啊100蚊少唔少啲啊？一嚿要。頭先已經俾咗人工你噶啦，呢多餘噶，仲嫌少？唉，唔好嘈唔好嘈。喂喂，中國城嗰條女喎。吓？咩話？想約我飛吧？得，冇問題冇問題，即刻嚟。喂，咁我啲嘢點啊？喂，俾翻佢。啊！我大佬話俾翻你啊，唔刮你啊，吹咩？喂！有冇搞錯？一早懷念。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而家你離唔離譜啲啊？小姐啊，而家幾點啊？個個翻工啊，你唔知咩？你嘅恩8月嘅 lift 點算點啫？對唔住啊，先生，咁你用架 lift 先啦。你都 short 嘅，我用架 lift 先，我都行樓梯行咗落嚟咯，唔通我而家坐架 lift 上去行翻落嚟，或者行上去撳翻架 lift 上去再坐㗎？唔好意思啊，呢個神經病㗎，唔好意思，10幾層樓行落嚟行死人㗎嘛！你睇你個樣啊，盡面3紅顏綠色。哇！你冇事啊嘛？唉，冇事啊，得，我自己嚟得。哇！對唔住啊，整親你啊！你真啊，小姐呢隻周圍擺，呢度好多人行㗎嘛，阻住晒啲地方，你黐肺。我去執翻塊滑板先吓。小姐，乜你都玩滑板？啊，呢塊滑板對我好有紀念性㗎。即係咩？就係呢塊滑板搭低我嘅。哦，小姐，咁不如等我幫你啊？唔使，雖然我長短腳條條揈，但係總算有手有腳啊！我唔使人可憐嘅。小姐，不如都係等我幫我哋拔啦。唔使，你唔好客氣，你唔方便係，你坐先。唔使咧，都話唔使客氣咯。你坐。唔該晒喎。唔使。哇！喂，得啦。哦。拜拜。唉，真係可惜。哇，得醒目，叻喎！哇，會啊！喂，又搞我啲龜，我一槍扮瓜你啦！喂，啲龜原來會打關鬥噶喎！會？我教佢噶嘛！喂，小心啊吓！哇，又幾好嘢啊！好講啦嚇！咩事咁怒氣啊，面叔？哎呀，問極啊，佢都唔講啊！你話我怒唔怒氣啊？唔講就打啦，正衰仔嚟嘅！打聲都打啦！得唔得？啱你。咩上馬路？翻俾你行啦。誒，由頭講過嚇。喺度。 Good morning, madam。早晨。係啊，17歲啊，冇喎。咁啊，快啲寫啦！下次。你去做咩？吓？冇嘢啊，飲水咯。飲水？好心你啦，咁大個人，個廁所咁近，小便就入去啦。入嚟啊！早晨，早晨。污咩水啊？要我依時污咪得咯。坐。sorry，仲唔講大吉利是？大吉利是。你見到呢棚牙有咩感想啊？佢最近有鋪頭啦喎。有乜感想啫？我查佢咁耐啊，一啲料都冇到。有幾隻幾乎周到佢係俾佢走甩咗，到而家一棚牙係男定女都未知啊！我查我要嚟啊，最失敗呢鑊啦。咁嘅機會係自己爭取嘅。哦，咁冇所謂。嗱，你將呢件我交俾我。如果我拉唔到呢個一棚牙咧，我引咎辭職，長糧都唔食。好，呢
呢件案我就交俾你。不過而家下年1個月破案喎。咩話？1個月有冇搞錯啊？冇錯，本來上頭話3個月嘅，我而家幫你揸主意話1個月內搞掂，大家都有 face 啊！大家嚟，sorry sir，我唔係有心。唔緊要，不過你放心，我已經同你安排咗1連串嘅計劃㗎。叫衝鋒車入嚟，衝鋒車咁嘅名都有。佢做嘢咧就打衝鋒，講嘢就亂咁車嘅，呢啲係個優點嚟嘅。入嚟啊！唔好成。喂，好 Sir， 你唔係話搵隻跛馬俾我？唔跛，呢隻係 fit 馬嚟噶。佢做事啊又精靈又有膽識，好多師兄都唔及得佢噶。上個月啦，佢接破咗幾單銀行劫案，而家喺東區好紅嘅。Thank you sir。我同你兩個介紹，唔使介紹啦，我同伍 Sir 好熟噶啦嗬。你兩個跟我過嚟。頭先同你玩下啫，唔好介意喎。介意都冇辦法啦。呢個就叫戴理察，英文名咧叫做 Richard， 為人好好扮嘢，生性風流。佢嘅資料咧，我哋喺電腦嗰度查過啦。點解咁熟口面嘅？你屋企有部電視機啊？冇錯，佢而家嘅身份咧就係一個出名嘅模特兒，時時都上電視噶。至於佢嘅財富來源咧，就值得懷疑啦。不過根據我哋可靠嘅消息咧，證實佢係當年叱咤風雲嘅大盜一棚牙。至於佢嘅助手嘅資料咧，我哋亦都查過電腦啦。咧就係不曾捉賊要拿贓，你冇證冇據就告佢唔入。所以我哋第一步嘅計劃就利用衝鋒車帶住一粒稀世奇珍嘅寶石，其實都值幾百萬噶，以千金小姐嘅身份翻嚟香港，引佢哋落搭。咁去邊度揾嗰粒寶石啊？哦，寶石我揾到老襯 sponsor， 不過要喺2個禮拜之內還翻俾人。記住唔好遲，要盡快認識呢個 Richard。哦，咁啊好易啫，我老婆同佢好熟噶，周時一齊拍廣告嘅，咪叫佢介紹咯。哦，咁就最好啦。我責任已經完啦，以後靠晒你哋啦。記住1 month。喂，一個人8兩個封面，唔多公平噃。而家咪同你講封面嘅時候，我俾咁多錢喺外國讀書，你去冇幾耐翻嚟做咩先？我畢咗業好耐噶。咁快？人哋想早啲翻嚟同你團聚嘛。咁虛偽，唔係人講嘅對白嚟嘅。翻嚟搏咩先？唔知噶，搏大霧啊，搏食你噶啦吓，搏住你噶啦，搏同情。啱聽，不過你知我實同情你啦。阿叔啊，其實我仲有個志願噶，想做皇帝啊？唔係，好似你咁做個出名嘅俠盜，咁啊夠爽啦。做賊你唔偷唔搶，生壞個樣，未做賊先似賊。你睇你阿叔我啊，天分高過你 ，IQ 好過你，身手又 fit 過你，而家我都唔做啊，改行做摩托。摩托模特兒咯。有冇搞錯啊，叔？你有冇聽過長江後浪推前浪先？你而家驚我啲後浪一浪一浪咁冚埋嚟，你怕冚埋你啊嘛？開玩笑，長江後浪推前浪，知唔知阿叔我花名叫咩啊？叫咩啊？叫做人類滑浪板啊！你一浪一浪咁冚嚟，阿叔就一浪一浪咁試過去。我之所以唔出嚟做，就唔想啲皇家警察尷尬啫。笑咩啊？總之係唔准做，答案只得一個，就係唔准你做。唉，可能我過分啲，不過我諗你唔會怪我嘅。嘿，阿叔，我唔會怪你嘅。我唔係同你講啊，我同佢講啊，你老豆啊。唉，做賊喎，大佬，我哋大家族代代祖傳，位位精英啊，直至你同我呢代啊，都從未失過一次手嘅。你話我哋肯唔肯將一世英名就擺呢個冚家字冇用嘅衰仔身上啊？阿叔，你唔試過我啊，點知我冇用呢？不過你記性差咗啲啊，阿爸又聾又啞，淨係識睇手語嘅咋。我唔識，我就係唔識，先俾你老豆點我，一路要照顧你。阿叔，唉，我冇用啊，喺咁封建嘅家庭係時代犧牲品。好，咁我走啦。啱聽，有志啊，我送你。一世人兩叔侄，唔好第日發口夢話俾你阿爸聽，阿叔冇照顧你，而家整住幾車人，你自己執生啦。阿叔係咪呢樣啊？衰仔啊，咁快手啊！來啊！阿
乜我哋份感情淨係值幾千蚊嘅啫咩？你唔當我係侄啫，我都當你係我叔噶嘛。用幾千蚊就買我份感情，你當我乜嘢啊？花爛渣添啊！錢啫嘛，我冇咩？有俾人嚟啊！你當我戴志偉係咁貪心嘅人嚟嘅咩？估唔到你份人係咁樣嘅，我心淡啦。你又唔好嚟搵我啊！搵咪唔搵咯。喂，搞錯喂，而家我嘅喂，開門啦喂，開門啦喂，而家我嘅喂。咁你俾唔俾我完成志願先？而家叫威脅我咯。咁你自己慢慢諗下啦，我又唔急嘅。你死仔啊！依家當你爺開門啦，開門啦！我話你聽，其實嗰個係我細侄女嚟噶，佢啱啱外國讀完書翻嚟，佢話想學人做下生意喎。其實我諗都唔緊要啊，佢老豆大把錢，快到爸爸聲。老婆啊，唔該你停一停得唔得啊？你好啲聽我講下嘢好唔好啊？超人啊，你停一停好唔好啊？你講過好多次噶啦，佢老豆開油田啊嘛，好有錢啊嘛，市儈。喂，你唔好咁講啊！人哋啲接突然翻嚟揾你拍廣告噶。喂，老公啊，我哋結婚咁耐啊，你不嬲唔中意我拍廣告噶。呢次點同啫？佢係我細侄女嚟噶嘛，你咪幫下佢咯。見到面先算呢。係。喂，個麵包有幾彈手喎？賤格！咬我啊！咬我個頭又硬，咬我個屎忽又臭，吹咩？哎呀！你個頭都幾硬噶喎！哼！死八婆，區議員都咁喐。Ken 哥，幾多位啊？阿 Man 啊，阿 Ken 係我孖生細佬嚟，唉，成日俾人認錯。對唔住啊 Ken，阿 Man 哥，請。No problem。係，呢個法國大餐我。哦。呢個私人變態佬。喂，你人咁多做咩啫？小姐啊，小姐，阿 Man 哥，咩事啊？啲嘢咁耐㗎。我同你落咗單㗎咯喎。落單而家都唔嚟。真係對唔住啊，唔好意思喎。咁你真係明黑我啫。唔係，可能我隨理得你咁多啊！變咗你把聲拎嚟㗎嘛。哎呀，哎呀，你個仆街啊！你嫌命長唔關我事啊！唔係我啊！唔關我事啊！唔係你！喂！你射我！唔好打！我係區議員嚟㗎。係邊個嘅？旺角啊！啱啦！旺角去啊嘛！我拉你去旺角先打你！喂！唔好！係啊！小姐幾多位啊？我搵人㗎。係。小姐，嚟坐。小姐要啲咩嘢 ？Snowball 唔該。好啊。我同你哋介紹，呢位咧就係我細侄女時思，呢個我電飯煲。係，我睇過你嘅廣告噶啦，乜原來真人仲靚過上鏡咁多噶喎 ，Uncle 你真係有眼光啦。邊係啊，講笑啫。哇，咁呢樣係唔係講笑啊？如果唔係時思啊，點會翻嚟搵我拍廣告啫？係咧，你有個牛仔褲廣告拍得你好有型嘅啫，仲有個男仔嘅咧，邊有牛仔褲廣告啊？咧高高大大都幾靚仔噶。吓，唔記得叫咩名添，同你好襯嘅咧。我記得啦，眼突突口大大嗰個嘛，真係叫咩名啊 ？Richard。係啊 ，Richard 啊，你話佢哋襯唔襯啊？襯。都唔係啊，我哋合作多啲啫。係咧，唔知可唔可以請到 Richard 同埋你一齊幫我拍呢個廣告咧？我唔知約唔約到佢嘅，佢呢排好忙啊。我諗忙唔係咁緊要嘅，實得噶冇問題，掛佢身上得噶啦。喂，咁唔該晒啦 ，Auntie。
阿瑞呀，你點搞噶？大家休息一陣啦。對唔住啊，導演。喂，咁你做咩啫？咁大力打埋嚟攞命咩？你仲好講，我哋以前大家協議收山噶嘛？點解你仲要一棚牙嘅名義出嚟偷嘢喎？切！我而家想知邊個冒認我啊？總之一句講晒，清者自清。係逐己自足咯。哇！你咁嘅嘢講得出口嘅？但係你知唔知道警方而家開始注意你啊？係咩1、2、3食，2、2、3食，3、2、3食，4、2、3。好啦，開工啦，大家試一次啊！你老婆都同佢幾 friend 嘅噃。顧掂你自己仲好啦，做咗龍門唔似太子，因住有件衫做完會還翻俾人嘅。OK，繼續。好得我。咦，幾靚喎！介紹你先啊。好啊，行啦。搵我拍廣告，梗係冇問題啦。阿詩詩啊，睇你唔係好似呢度人喎，我估得啱唔啱？係啊，我係新加坡華僑嚟嘅，前幾日先至到香港啫嘛。所以話啫，係我一眼就睇得出啦。係啦，指呢個你啦。哦，我唔係成日啱噶，不過而家都未錯過。哎呀，咩事啊？哦，冇嘢，我呢隻腳成日無端端係抽筋嘅，不過有段估噶。係咩？講嚟聽下。幾年前我養隻狗女，我當個女咁噶，次晨運咧，我帶佢出街，我哋對街拍檔嘛。點知有一日我出街，佢突然間跟咗個狗公喎，佢啲警犬嚟噶。不過咁都唔緊要啦，佢周不時翻嚟探我啊嘛。但係佢見到我同靚女傾偈咧，佢忍唔到啦，咁一腳踩我啊！你知啦，啲腳踩下，無端端會抽筋咯。真係咁噶？梗係唔係啦。係啊，好幽默啊，嗬。阿叔，各位坐，我失陪一陣啊。隨便。又做咩啊？嚟睇你拍嘢嘛？拍嘢度水啫啩？阿叔出嚟梗要交際應酬下噶嘛？交際要錢嘅咩？咁啊唔好交唔好制啦。小姐，你自己度慢慢睇啦，我休息翻下先啊。老婆我而家夠鐘翻差館，就唔該你幫我招呼下詩詩啊。拜拜。係。靜靜，唔好出嚟走啊。係咪啊？伍 Sir 咧？翻咗差館啦。哦。Richard 啊，可唔可以帶我周圍參觀下？好啊，隨便啦。點啊？過住啦，唔好阻住我揾食。喂，爽啲啊 Hello， 係你係 Richard 嘅仔啊？未見過你嘅。我喺我個啱讀書翻嚟，我嘅戴志偉。你翻嚟香港諗住做咩啊？咁巧我又學跳舞嘅喎，好似你咁做 dancer 咯。我示範俾你睇下。幾好啊！咁啊，冇事。話俾我阿叔聽，我有事要走先。哎呀！哎呦暈！哎呀！喂，睇喂！哇！喂，志偉 ，Hi， 靚女你係？唔認得啦。唉，你唔可真唔認得，靚咗咁多啊！請入嚟啊！送俾你噶，多謝你今日救翻我噃。送俾我啊？呢花好香啊！叫咩名啊？呢啲叫做無忘我啊！無忘我啊！無忘我啊！哎呀，骨痹啊，好肉麻啊！唉，好肉麻。乜你嚟咗啊？廢話，人都企咗，梗係嚟咗啦。你好，有禮貌啲得唔得啊？你好得閒咩？啲嘢做晒啊？哦，咁啊差唔多噶啦。不過你嗰啲排泄物嚟認真誇張啊！咩排泄物啊？你屙出嚟嗰啲嘢一嚿嘢咁豪晒上嚟，哇！直情係好似啲煮爛火啲蛋咁，喂！直情係成個超級恐怖大包咁，哇！真係臭到冤噶！唔信啦，你聞下，仲有陣除嘅，你聞下，索下，搞咩你？破壞我形象啊？有冇搞錯啊？屙屎都講形象，有冇認真啲啊？喂，好咯你自己講咪你自己知啦。係啊 ，Richard 啊，你有冇花樽啊？我幫你插好啲花去啊。有啊，喺裏邊啊，唔該。哦，整蠱唔到我嘅。喂，又要 Q 咗你，插得好靚喎。啊，你隻手見點啊？10歲小事啦，坐啊。不過醫生話最好就做喺物理治療，即係揾人按下摩咧。不如我幫你按摩啊。咁啊求之不得啊。哦，舒服晒。哇！
老貓叫春，查我你先。哇！得呢就得，唔好意思，個廁所未洗完咧。仔，喂，你係咪做咩啊？整廁所，啱啱有冇咋？我報呢大出去睇場戲啊！統統睇過晒啦，連小電影都睇埋啊！你坐，我同佢傾啲嘢。唔緊要，隨便啦。揾咩？冇啊！我甩咗粒鈕啊，想揾下有冇針線啫嘛。針線，我攞俾你啊！估唔到男人都咁冇針子喎。我有好多嘢好細心添，仲扮純情，睇你飛去奶。你講乜嘢話？你聽到我講嘢咩？我好似聽到啲回音啊！我間屋好靜嘅。點解會咁噶？地震啊？唔使驚，我樓下地鐵站啫嘛，有車經過咪會咁咯。又會咁嘅？咁咪啱啱賣佬廣告咯，靜中帶旺嘛。唔緊要，呢度成個鐘頭先一班車噶。你又嚟做咩啊？我又咪揾你，我驚佢喺度唔安全啫嘛。喂，係咧，我都要走啦。好，咁我哋幾時再見啊？我屋企後日有個 party， 如果大家想面嘅，一齊嚟啊！好，我哋兩個一齊嚟啊！邊個話我哋啫？我送你啊！正趕雞棒乜佢係雞嚟噶？你係鴨啊！得噶啦，阿 Sir， 咩咁？小心啲，周圍及實啊！醒啲啊，多幫忙啦，唔該。唔飲啊？喂，老實啦，講得咁嘅嘢呃埋佬佢噶？幾百萬嘅珠寶，佢梗係冇咁容易上當啦。不過到時候我有計噶啦。你唔好講得咁大聲啊！係啊，最好啦，最弊到時咩鑊，我同你都咪幾好咋？你諗過？咁啊係。你都係翻過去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太太會思疑噶啦。呢排興咩顏色啊？黑同白啦。最近有咩大出啊？暫時未有。喂，嗰排骨女歌星啊，唔知咪整胸咧，忽然間大咗咁多啊！咁你假嘅，我都唔係好清楚。呢樣嘢我話清楚喎。係咩？講嚟聽下。佢有冇去整過咧？我話唔知。不過我諗你哋翻屋企買啲膠紙黐住佢咧，撐高啲咧，我諗都會有啲咁嘅效果。乜你講係咁樣㗎？真係噏嘅。你問你咁嘢夠衰。喂，好在你及時講到咋，唔係又悶死我啊！你老公不嬲都咁醒㗎啦。真係唔飲啊？唔飲啦，唔飲啦，唔飲啦。咁都未打都有冇人請佢翻嚟做？請。睇住啊，你啊，今晚千祈唔好喺度搞搞震啊！如果唔係，第日留你屋企食蕉。得啦，叔。乜咁遲啊？Oh, beautiful！ 你真係 beautiful。使唔使食埋呢隻啊？不如我哋轉過第二個話題啦。我哋過嗰邊啊。好啊。係。你好。哎呀，乜數咁多啊？老公俾唔夠食用啊，腰都紮埋。哎呀，狗受主人受啦。喂，講咩啊你啊？講笑咋，唔准發嬲啊！不如我哋坐低傾啊。好啊，你坐啊。啲肉條仲係咁滑喎。做咩？又抽筋？唔好意思，坐你個位，嚟調翻。靚女，一個人啊？咩話？叫我同你酒店開房？留佢酒店開房。先生，對唔住，我係研究人類心理學系，頭先只不過係實驗嚟嘅。500蚊，貴唔貴啲啊？老細價錢。對唔住，我係研究妓女價錢，咩價錢我都知道噶。我冇人話俾你聽咩？今日大家咁高興，不如飲翻杯嚟。嗱，好，我哋友誼乾杯，飲勝。哇！我哋友誼咪值一啖啊嘛 ！Waiter，嚟啊！
飲到啊！醉咗。得唔使，我唔飲佢啦，唔使客氣啊！啊，你要白蘭地？哦，隨便啦。唔好意思。失陪一陣啊！好啊。你唔好再飲啦，飲咗陣間點做嘢啊？Yes sir， yes madam。整多杯。喂，老公，唔好再飲啦，會醉噶。五 Sir 咧酒量唔係咁淺啊嘛。嗱，冇錯啦，你哋飲白蘭地咧就講酒量，我哋飲呢啲咧就講容量。失陪一陣。我同你飲杯。飲咩啊？做咩？你想灌醉我老公啊？對唔住啊，唔好意思啊。阿叔啊，我同你飲杯啊。細路仔唔好飲咁多。我哋飲杯。大佬啊，冇位，快啲走啦，走啦，對唔住，快啲閂門啦。sorry sir。各位來賓，好多謝大家今晚咁賞面光臨寒舍。趁住大家咁高興，我今晚特別介紹我家傳嘅一粒寶石——暴風女神，俾大家欣賞。各位，相傳呢粒寶石係由古埃及流傳落嚟嘅，到最近至由美國嘅哈佛大學考古學系教授 Dr. No 所證實呢粒寶石嘅價值。呢粒寶石嘅最先物主呢，就係所羅門王嘅三姨太所擁有嘅，係佢哋嘅定存信物嚟嘅。呢粒寶石係咁有意義同埋價值嘅，其實內裏係一個好大嘅秘密㗎。至於係咩秘密呢，就唔適宜喺呢度公開啦。陳律師，黃議員，可唔可以陪我上樓數好佢呢？好啊，可以。失陪。快啲啊，大佬，你屙咩啊？佢屙鎖鏈啦，你等下你。啱啦，五 Sir，你哋一齊嚟啊！冇啦啩？喂，五 Sir 啊，帶你入去啊！做咩嚟？我屈咗隻腳啊！咁唔小心啊？有冇事啊？冇事，扶我去嗰邊坐下好冇啊？好啊，行。頭先有冇撞親你啊？冇，揞親下咁啫。嗱，既然你冇事啦，咁我唔陪你噶。我想周圍行下，你着鞋裝點行啊？好簡單啫。你做咩啊？嗱，咁咪對稱咯，行得噶啦。我轉頭揾你啊。喂！如果大利賊真係一棚牙，粒寶石收喺邊，佢一定想知嘅。到時做出好戲俾佢睇下。哇！喂，你估你神仙咩？你知佢實上嚟噶啦。賊性係難改嘅，做埋出戲先啦。喂，唔好預我唔做得。係咯，有咩神奇力量啫？繼續講啦，講啦。好啊，我做俾你睇啊。唔係啊，我真係唔得，你不如揾第個吓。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講明係你做噶嘛，我哋做點得啫？我唔得，我真係唔得，我頂唔順。五 Sir，定。哇！真係幾有神嚟噶，咁成日講住佢，咁慢過嚟，快點真嚟嘅。
信有咁好嘅真你搞掂啦嘛？如果你搞掂，我真係落去，我真係會死噶啦。老公，你度做咩啊？冇仲嘢。飲酒啊？唔好飲啦。唔飲啦，唔飲啦。原來伍 Sir 啲演技咁好㗎喎，佢忍得好辛苦㗎。點啊？有咩冇傾啊？話你啲演技好嘢啊！多謝課長。咩技啊？照記啊！又搞咩啊，衰仔？阿叔，乜咁啱啊？你喺度做咩啊？阿叔啊，你裝到啲乜嘢啊？我又裝咗咩？真係冇，我係啲咁鬼鬼鼠嘅人咩？冇咪算咯，唔使咁認真吓。喂，你都聽得好清楚啊？冇聽到咩？冇聽咪算咯。誒，咩啊？你甩咗條鞋帶啊？係咩？哇，咁大蚊喎！喂，有人跌得落嚟啊！喂，哇，你冇事嘛？咁唔小心嘅。哇！你冇事啊嘛？哎呀，好痛啊！邊度痛啊？呢度唔死得嘅。哇，阿叔你真係你真係大命啦，咁都跌你唔死。乜唔小心啊？喐唔喐得啊？咁高碌落嚟，梗係有事啦，唔知點翻屋企。唔緊要，我呢度大把地方。如果唔介意嘅話，今晚咪喺度過夜咯。好啊！點好意思啊，打攪你。冇所謂。嚟，橫掂今晚我哋兩個都要喺度陪你哋噶啦。老婆，我哋今晚喺度瞓好唔好啊？好啊。無理由，超人你做咩啫？睇你想點？乜都冇，冇理由。喂，你神神秘秘咁做咩啫？行開啦，出面有聲。睇你喂，你拍唔當同我搞掂佢，我去小便。係我啊！喂，你過嚟做咩啊？超人就出嚟啦！我發現咗秘密啦，嗰粒寶石真係好值錢噶。冇話我聽，你忍唔住手啊！唔係咧。我話你同邊個講嘢啊？冇啊，冇同人講嘢啊！快過去啦！你頭先同邊個講嘅？冇啊，電視機啫嘛。電視機。喂，唔該叫伍 Sir 聽電話。喂，阿陳 Sir 叫你即刻翻嚟差館喎。咩事啊？開緊個會議啊，即刻翻嚟啊！好啦。到底邊個打嚟啫？咁緊張？哦，冇，差館打嚟嘅，叫我即刻翻去差館，要開一個緊急會議喎。嗱，你聽住嚟啊！我出去好快翻嚟噶啦，冇咩事你唔好周圍走，等我翻嚟啊！咁快啲翻嚟喎！嗯。小心把鎖啊！拜拜。誒，走咗啊？邊個打俾佢啊？唔好問啦，總言之唔好亂嚟。你定啦。你信我得啦，我留喺度都係諗住查邊個冒充我哋啫嘛，我都係諗住保護粒石噶。只好係咁啦，你而家翻過去先啦，咪陣間超人翻嚟麻煩啊！有冇搞錯啊？錯都未錯亂，咁快翻嚟咩？翻嚟啦！邊個啊？送嘢嚟啊！哎呀，死啦，反鎖咗添。匿埋先啦。嗨，你好嘛？咩你啊？我叔叫我攞俾你噶，啲花我嘅。
都走下叔嘅，酒好正㗎，愛過方知情重，醉過方知酒濃。嚇，原來真嘅，冇呃。阿叔咧？佢有啲事行唔開，所以就叫我嚟陪你飲住先。唔係幾好嘅，我老公就翻噶啦。我呃咗佢翻差館啊，一來一回啊，都要3個鐘頭啦。你放心啦。哦，原來佢電話你打嘅。咁咪係咯，唔係你點會成晚纏住我嘅？我知㗎，我知你好掛住我㗎。鬼得人掛住你啊！哎呀，你講大話，你講大話。喂，唔好亂嚟喎。OK。邊個？我啊，開門啦。講明啦。好足夠闊。喂，而家點啊？冇辦法啦，都要俾佢入嚟㗎。老公啊，咁快翻嚟嘅？快！啊，豈有此理，唔知邊個點我翻差館。好彩你老公醒目，行到半路打個電話先。自叻都係你噶啦。喂，俾我。老公啊，你係咪好攰啫？唔係啊。老公啊，好凍啊。等我俾啲溫暖你。sorry 老婆，好聲 sorry， 老公食飯啊，哇，你做咩咁大力啫？仲凍唔凍咧？好凍啊！咁點啊？嚟啊，攬住我啊，好唔好啊？夠實你咧？差唔多啦。老公啊，你啲鬚好有型啊！係咩？你而家先發覺我啲鬚有型？哇！你做咩試過咁熱情今日？熱情啲唔好咩？好嗱，而家唔凍啦啩？好啦，喂，你因住你摘巢晒我件西裝嘅陰公。巢我咪幫你燙翻好佢咯。老公啊，我幫你掛好唔好啊？係使乜嘢啊？呢啲嘢我自己做咪得咯，使乜掛啫？呢啲有兩做噶嘛。你係抵食嘅。係啊，我幫你掛啦。抵食，食晒。嗱，你乖乖地唔好心急噃，你而家上床等我，我入去刷牙先。喂，老公啊，喂，老公啊，我隻眼好痛啊，唔知走咗咩入去眼度咧？嚟啊，幫我睇下呢度啊，嚟啊！哎呀，幾乎一失散。有冇事啊，老公？無端端接我做咩啫你？梗係又係頭先個衰仔打嚟，等我自己去聽。老公啊，我陪你聽啊。喂，咩話？搭錯線啦！一天都光晒，仲唔過嚟？老公啊，瞓覺咯。要瞓覺都要除鞋㗎。老公啊，唔使除啦。唔除點得咧？臭噶嘛。我先等你啊。而家都凍唔凍咧？熱死你都得嘅。即死你！我咯。見咗添，唔係啦，話俾五常知先。唔得，人都未捉到，粒石就唔見咗啦，咁點交代咧？梗係 Richard 啦。乜嚟啊？咁夜嘅？係啊。我啱啱發咗個噩夢，好驚啊！咩夢啊？其實都唔算係噩夢嚟嘅，係怪夢就真係好怪噶。仲有一個好怪嘅王子，眼突突騎住隻白馬會飛噶。係？喺好遠
好遠咁飛埋我窗口度喎，好熟面口噶，真係好熟面口噶，個樣好似你咁噶。係咩？係啊，我當時好開心啦，我一步一步行去窗口度，諗住打開窗門迎接佢啦。點知我一拉夾親佢隻手喎，咁我諗住推翻開個窗啦，點知一推佢成個碌咗落花園啊！咁我個夢就醒咗啦。咁到底爬過我窗口嗰個係咪你啫？你隻手有冇事啊？你條腰骨點啫？我係咪發緊夢啊？冇，我冇事啊。你發緊夢，咁啊點解係我啫？佢咪同你講嘢啊？冇啊，佢噼啪一聲咁咪跌咗落去啦。啊，佢好似布啦布啦咁，唔知想講啲咩咧？啊，我知啦，係佢啦，係布拉王子啊！布拉王子？係啊。嗰度叫做布拉群島啊，係一笪好遠、好難去嘅地方，要坐去呢個布拉去嘅，即係我哋而家啲哇啦啦。佢度冇地方方言嘅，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布拉係咁噶啦。你點知噶？我都發咗夢。你又發夢？佢成日喺個夢度對你唱歌嘛，就因為佢國家冇乜語言，所以佢做乜講乜都用歌嚟表達。我演繹你睇啊。布拉，你知唔知佢講乜啊？講乜嘢啊？佢係從前雖然佢係賊嘅家族，但係上咗岸做王子之後就洗衫革面啦。布拉，今次又講乜嘢啊？佢去等個白雪公主終於出現啦，但係個白雪公主竟然話唔信佢喎。佢就今次佢又講乜嘢啊？佢話佢今日出嚟一心一意保護佢，幫佢，但係所有人都唔信佢，佢唯有你有冇事啊？布拉王子上身啊！bullshit 王子就真。有人啊！等，攞翻件唔過電嘅架撐先。啱 Sir， 我估都係你噶啦，不過佢話你係賊喎，估到你就打。點解你會入咗嚟嘅？咩啫？呢度門都冇鎖。唔係噃，我明明鎖好噶。咁啊，真係睇下會唔會有賊啊？睇下有冇唔見嘢先。唔通真係有賊？我諗唔會嘅，誤會嚟嘅啫。發夢嘅點可以當真嘅啫？如果冇事嘅，你哋慢慢傾啦，我翻過去先。如果真係有賊嘅話，記得喺適當嘅時候大聲嗌啊 ！Good night。喂，好緊要噶，嗰粒寶石真係唔伍 Sir， 你真係好嘢啊！你啲時間配合得真係好嘅啫。你梗係知道啲賊入嚟偷嘢，所以特登收埋粒寶石咧。喂，你唔好嚇我冇攞過啊！我上嚟又想話俾你聽，嗰粒寶石要快啲還翻俾人咋。唔係啊嘛，你同我講笑啫啩？你真係冇攞嗰粒寶石？喂，你冇講笑啊！真係唔見咗咁點啊？我真係冇攞過啊！你信我啊！我都信你。咁咪得咯。不過淨係得我信你冇用噶，而家粒石真係唔見咗啊嘛。哎呀，咁咪死人啦！你唔係唔知噶啦，我仲有幾年嚟退休噶啦，咁份財糧點啊？喂，你啲事真係要幫手拍檔搞翻掂佢先得啦。咁就唔好講幫手呢啲嘢，大家都有責任嘅。唉，好嘢，夠義氣。哇！喂，你哋點搞噶？一拍牙又捉唔到，粒寶石又唔見埋，而家珠寶店老細又要攞翻粒寶石去拍賣啊！吹到我褲都甩埋，你叫我點向人交代咧？你咁樣，對唔住啊，會長。對唔住，如果你唔趁早補翻呢隻鑊啊，你莫講想話食長糧啊，你同我招都有得食啊！伍 Sir， 唔關伍 Sir 事噶，呢日都係我唔好啫。好夠義氣啊！你咪以為喺東區捧紅咗你，我就唔敢話你，我仲紅過你啊！學人啃死貓。嗱，你哋兩個聽住。我唔理你哋兩個用咩方法都好，一定要揾翻粒寶石翻嚟。如果唔係，就唔好翻嚟見我。Yes sir。我哋翻出去先。
唔好行住，我話俾你哋聽，我就快升做助理警務處長，我求下你哋幫幫手，唔好令我孭喎。OK？Yes sir。Yes sir。咁我哋走先。仲唔快啲恭喜我？恭喜我啊！恭喜胡 Sir。恭喜晒胡 Sir。拜拜。揸啦跑啊車啦，真啦風啊醉啦，放假嘅好啊機會，媽嚟啦公啊遠去啊，揸車。轉彎就到啦。係喎，差啲，唱佢。嗰邊。我幫你拎啊。哎呀，乜你行路唔帶眼㗎？對唔住啊。喂，你執。唔該，你都好中意唱歌嗬？我話撚少少啊。點解志偉唔嚟嘅？佢話坐巴士嚟喎。點解啊？個位俾你坐咗啦。阿 Sir 啊，搞掂啦！喂，冇咗架車啊 ，sorry， 上車啊！快啲啊！你過嚟呢邊，企喺度。等陣，仲有我又影。你好中意影相咩？係啊，啱啊，幫我影啊，企喺嗰邊。救命啊！我個仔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知唔知？我個仔啊！哎呀！哇！好彩我身手敏捷。點會走嘅？你揸住，我追佢老母。咁嘅老母都有嘅。哎呦！唔好亂嚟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阿叔，唔好追啊！放開我！唔好追啊！阿叔，顧住我啊！舉高手，你聽住啊！聽日下晝3點，我翻粒暴風女神嚟呢度贖佢啦。過嚟，快啲！我高頭，唔准望後邊啊！唔係一槍射瓜你哋噶。走咗啦，救士師。佢哋嚟啦！救命啊！我喺呢度啊！仲唔開車？救命啊！你哋上車追！你話唔准我坐你嘅車嘅，收聲啦！咁嘅？哇，咁無良啊！無頭一撇，成都冇得翻一個碌啊！唉，真係二叔公洞房，有心無力咯。佢有時你好開心咩？唉，咁又唔係，不過呢啲嘢唔關我哋事噶嘛，咁咪報警咯。我打俾伍 Sir 先。喂，揾邊個啊？伍 Sir 啦嘛？佢未翻喎。約啊 ，Richard 啊。咩事啊？屎俾人綁票啊，要用粒寫做贖款喎。俾人綁票？有啲古怪喎。咩古怪？咁點啊？你唔好亂嚟啊！喺屋企等我，到時商量。你衰仔啊！而家仲有心情玩嘅？切，你知咗人上期而家過意唔去咋嘛？我同佢非親非故，又冇啦冇楞，咁認真做咩嘢啫？唔係知上期係俾人睇眼眉，仲唔玩？唔好搞我啊！我知咗好耐噶。好玩咩？咁好玩唔去海洋公園玩？阿叔唔係咁認真啊嘛？叔，你縮頭烏龜啊！你去邊啊？縮頭烏龜去海洋公園玩，鬼唔望你俾人剝出個龜頭。衰仔咁快翻啊！喂，你做咩啊？我好辛苦啊！吓？唔係咁大鑊嘛？我扶你埋床先啊！你頂住先啊！我打電話搵人救你。唔使啦，我都係唔得㗎。吓！喂，你唔喺我屋企。
呢次水洗都唔清啊！咁點死啊？衫有血，手有血，又冇證人喺現場添。唔係啦，倒條屍落床下底先啦。衫倒入籠算啦。點解仲未嚟㗎？詐死玩我，玩殘你先。哇！張床都有血啊！咁要抌張床單啊！哎呀，張床單結得咁實㗎！哎呀！啊！死啦！無端有條鹹嘢對人哋實過謀殺㗎嘛！啊！不如抌咗落街，最多當個垃圾蟲啫。咁啊，罰錢罪名冇咁大喎。啊，咁你唔好怪我啦。唉，咁後生死咗真係嘥晒。唔得，咁大風唔知佢吹咗去邊添，唔可以咁做嘅。啊！哇，好重好重，我入去先。哇，咁重啊！我諗清楚噶啦，用呢個方法劈你落街，都係為你好噶咋。你知你噶啦，身無半兩肉，輕飄飄咁，做咩吹咗人啲晾衫竹度，晾住會嚇親人噶嘛？我而家同你加咗200磅啞鈴，肯定一掟就掟到底啦，容易揾得翻啊！不過咁，你又唔使多謝我啊，你多謝咗2個啞鈴就得啦，拜拜。順風啊！條繩咧？哇！哎呀，玩翻叔好，唔玩到底。哇！乜咁陰風陣陣㗎？唔係咁邪思變係嘛？啊，唔怕，人哋話思唔過1個鐘頭嘅話，可以用陽氣壓住嘅，我試下先。好殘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始終咁樣隔住河啲陽氣過去係唔夠直接噶喎。聽講好似要有肌膚之親先得，試先。啊，好似係咁喎。啊，一話係咁咧，啊，再唔係咁得喎。骨殘殘都唔係，始終係隔住啲衫。唉，我都係抵諗啲，除晒啲衫同你肉白相見啦。估唔到失身喺條屍度。Richard， 點解你道門冇鎖嘅？你喺邊度啊 ？Richard， 做咩？冇做下運動啫。啊，嚟咗啊！運動？喂，究竟今日件事點㗎？事真係邊啫？冇消息喎，不過唔死得嘅，最多咪辛苦啲啫嘛。啊，坐低啊！到底粒嘢係咪你偷先？點解要話我偷啫？都話冇咯。如果我偷過嘅係天崩地裂，點解會咁嘅？我樓下地鐵嚟噶嘛，每次經過咧就一震噶啦。咪大驚小怪坐低啦。呢啲咧就我間房嘅免費娛樂嚟嘅，唔信啊？陣間地鐵經過咁又震噶咯。又會咁嘅？點解你喺度？如果我話我哋喺度等地鐵，我諗你唔信我。等地鐵？超人，我哋真係冇嘢噶。得老婆，唔好講呢筆字，你企埋一邊先。五 Sir 啊，手袋件血衫，仲有棚牙添。點啊？喂，呢嘢唔係我喎，我唔通我噶？你今日事必要講嘢，不過你講嘅嘢咧，將來會作為呈堂證供。五 Sir 啊，
仲有條鹹魚添啊！喂，呢條嘢咪真死喎，係炸死嘅啫喎。呢啲嘢你講嘅咩？係法醫官講嘅。我咁即係明屈啫。喂，咩唔准講？帶佢走。Yes sir。喂，我冤枉啊！我揾智慧啊！老爸，頭先你同佢做咩啊？真係冇嘢㗎，你咪唔信我啫。我冇話唔信，問下啫嘛。五 Sir，我證明佢哋兩個冇嘢嘅，我收工啦。冇嘢，行啦。唔好亂嚟啊！你砌我唔入噶，你坐穩啲啦。我喺香港係有頭有面嘅人，不如咁啦，而家你放咗我，今日留一線，他日好相見啦。我唔使你教我點做啊！啲龜夠有頭有面啦，一樣俾我困住嚟玩啊！前幾日先玩死幾隻噶。你恐嚇我啊！我而家好驚啊！警察叔叔，我係見律師。吓你，喂，你合作啲唔好咁串噃。串犯法咩？香港政府邊條法例唔准人串先？你個冚家拎啊！你送咗一班冚先埋牆啦！喂，話你聽下，唔好亂嚟啊，唔可以打人噶。吓？乜原來佢想打人啊？差人想打人啊？我好驚啊！會唔會攞啲夾出嚟結我10隻手指噶？吓？咁啊燒紅啲鐵嚟辣我啊？因為綁喺我用皮鞭鞭我啊？你黐線噶你！你都舊成衙門啊？呢度差館啊？香港地講法律噶，吓五 Sir。Shut up！好啦，算啦，唔好講咁多嘢啦。飲姐，帶我翻入去先。你就咁就放過佢？韞我黑房啊，幼唔幼稚啲啊？我由小學已經俾人韞黑房噶啦。咁又黑唔晒喎。小學1年班見過我噶啦。Batman？ 呀，搞什麼 ？Batman 嚟啦！哎呀！哇！走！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啊 ！He-Man 骷髏頭堡，賜我力量！還手啦！擋啊！還手啦！擋啊！攞翻嚟！呢隻哇！乜咁黑都唔開燈㗎？哎呀！喂！你做咩啊？喂，使唔使睇醫生啊？哦，我投訴你打我。喂，你冇亂講嘢啊！間房咁黑都唔開燈，你自己仆親㗎，行啦！你搵人打到我咁，我仲使上電視嘅？我 support 到你黐肺。行啦！你行啦！講咁多做咩啊？啊？哦，阿 Sir，我要投訴，有人毆打我。你冇亂講喎！Shut up！唔使驚，我有名鬼佬包青天，話我自乜一人打你 ，Batman 打我咯，He-Man 攞把劍出嚟吉我，打成我咁嘅。好 ，Batman 打你，He-Man 吉你，係啊，阿 Sir， 放着佢，好，Thank you Sir，帶佢去青山。Yes Sir，喂，阿 Sir 啊，唔係啊，我自己做嘅咋，阿 Sir，你冇亂嚟啊！喂，你想點啊？喂呢邊，阿叔。sorry， 你唔入到去。你阿叔被列為危險人物，任何人都唔可以見。我要擔保佢。我對唔住，我冇得擔保。我叔係冤枉㗎。係咯，超人，你幫下佢啦。我都冇辦法幫佢㗎，我信佢係冤枉，但呢啲嘢梗要揾個人認㗎啦。咁我阿叔，你放心啦，你阿叔喺度，我會招呼佢㗎啦。唔該，譚總。我咁唔使客氣，只要第日揾翻粒寶石，證明你阿叔唔係一棚牙咁，乜事都冇咯。阿 Sir，good morning。我哋嘅死人頭，有冇搞錯啊？超人咁樣都有嘅？咩事啊？Sir，仲問咩事？你自己做過乜？你心知肚明。而家人哋投訴啊！
咪行住，仲有你啊！想行去邊啊？過嚟，過嚟啦！炸死，咁樣可以砌得人入嘅咩？呢次你唔死啊，我俾你害死啊 Sorry sir， ！Sorry， 你阿媽大肚詞，今日係我榮升嘅日子啊！你唔好俾麻煩我好唔好？唉，胡 Sir，其實呢單嘢擺明係 Richard 做噶啦，你驚乜錯人咩？哦，咁就要打人一身噶啦！我哋當咗咁多年差，一啲 common sense 都冇。我邊有打佢啫？係佢自己唔小心跌親啫嘛。呢樣嘢我都有得出賣。嗱，而家證據不足，即刻放人。放人？唔使多講啦，扣起佢旅行證件，每日要佢翻嚟報道，24小時揾人跟蹤佢，務求以最快嘅速度破案。Yes sir。Yes sir。我差啲唔記得講添。我今日榮升助理警務處長，我呢個位遲早揾人坐嘅。你嘅機會係最大，睇下你識唔識都啦。Thank you sir，我一定唔會令你失望。伍 Sir，恭喜你啊！你唔好恭喜佢住，首先戥我開心先，一陣落嚟 canteen飲翻杯。Thank you sir。哇，阿叔，佢哋都幾重手喎，打到你咁傷。咩啊？你估我打得佢唔傷啊？唔係啊，頭先嗰個伍 Sir 同你做保釋嘅，佢又一啲事都冇。有見我打到入廠啊，你睇唔到啫。係。一世人兩叔侄，冇講粒石等喺邊咯喎。阿叔，你點知㗎？你隔你條面，我知你做乜啦？收埋邊度啊？阿叔，我而家有資格做你嗰行啦啩？衰仔，你仲唔斷正？停車！停車！出嚟！出嚟！喂，出嚟啊！落車啊！睇住，喂，乜嘢嚟？喂，停！好彩捉得快。阿叔，真係點啊？兩個懵佬真係以為有法術啊！我驚你一炮走火咋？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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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唔喐啦咩懵佬？阿叔啊，不如殺咗佢滅口啊！呢隻捉蟲啊！唔好，唔係我哋作風嚟嘅。定定啊！拜拜，拜拜。阿叔，我哋而家去邊度啊？若翻差館擺翻轉上去，屈暗上一鑊，俾佢哋識穿咗咪好大鑊？怕咩啊？我哋有粒嘢做後盾嘛，有乜要嘅話，招定佢哋，再頂翻我嚟報仇添嘛，行啦。係喎。唔該，阿胡 Sir 喺度，你自己睇下咪知咯。咁都冇人聽啊！喂，胡 Sir 啊，我係阿英啊。阿英，咩事啊？胡 Sir 啊，好消息啊！我招粒石真係 Richard 兩叔侄身上啊！咁佢哋而家咧？佢而家翻緊嚟差館找伍 Sir 晦氣啊！咁點解你唔話俾伍 Sir 聽？我都想立功噶，我頭先同佢哋做戲啊，佢哋仲算粒石真係會將人哋定型噶。好嘢，你做得好，你翻嚟啊，我一定先你食。Yes sir，thank you sir，goodbye sir。哎呀，yes sir，goodbye，thank you，I love you。哎呀，呢個衰仔同佢爭功，哇！發達啦，發達啦！呢個位仲唔係我坐？發達啦，幾好，環境又好。今晚打。嚟，同我叫衝鋒車入嚟。入嚟啊！胡 Sir， 你啊？點啊？襯唔襯咧？你想死啊？胡 Sir 喂你都夠膽坐？你唔驚俾胡 Sir 見到啊？驚都未驚過，過嚟啊！搏唔撈啊？唔係喎，搏升職係真。話你聽啦，頭先阿英打電話翻嚟啊，原來嗰個 Richard 咧想上嚟找我晦氣。唔係咁大膽係嘛？係啊，咩唔係啊？
吓，原來佢哋真係信嗰粒石會定型嘅喎，等陣佢哋入嚟咧，窒死佢，鎖住佢。喂，佢哋好蠱惑噶喎，萬一粒石唔喺佢哋身上，咁我哋咪又咩鑊？咁點？不如我哋一齊玩下佢啦。點玩？嚟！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快啲啦！我嘅俾我噶，俾我咪快啲啦！快啲！快啲！喂！你搞錯啊！唔准用手拱噶嘛？你咁喂，我咩拱啫？我用手撥佢啫嘛！我唔嘅，你班矛你攞嚟搶我啲錢啊！喂！玩咩玩？唔作反啊！哇！而家冇網管啊，喺度賭錢吓。係咯，阿咩特冇嘢噶。今日係胡 Sir 榮升嘅大日子，我哋見佢喺 canteen social，我哋係咁樣喺度玩下啫嘛。冇嘢噶，冇嘢噶。係咯，冇嘢噶。叫咗你唔好玩啊，應啲龜噶啦嘛。一整佢翻嚟，你係知死你。翻咩翻？你放心得啦，佢有排都未翻啊。咁我哋繼續玩啊！咪住，我仲有個好消息要宣布嘅。咩好消息？伍 Sir 就嚟升職可以坐胡 Sir 個位啦！哇，咁就翻佢啦！喂，記得噶，多多關照啊！不過咧未得字噶，但係如果你哋肯幫下我手，大家合作咧，咁我諗就實得啦。冇問題，咁實幫你嘅。伍 Sir 啊，你想我哋點幫啊？好易啫，你都知道 Richard 單嘢噶啦。你過嚟啊！我過。揾邊位啊？伍 Sir 喺度嘛？佢行開咗喎，你哋等下佢啦。喂，你喺度及住，我可以夾埋。唔係阿叔，操縱功夫等我嚟，你喺度及住啦。喂，快手啲啦，你個奉旨噶，你唔得我嚟。快啲啦！走！嚟咯！嚟咯！嚟咯！嚟啊！咪喐！上，定定，定定，定啊，定啊，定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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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扮死玩我，呢次仲唔玩翻夠本啊！定定，幾滑喎！定定，整個條拉長佢啦嚇！定定，幾好玩啊！阿叔啊，掂晒啦！定定，定。阿叔，點解我照埋你都冇事嘅？係啊，你都係照我噶。哇，梗係唔定啦！誒，唔使我做，走啊！伍 Sir，恭喜！伍 Sir，恭喜你！多謝，多謝，多謝各位，我都唔知講啲咩好。伍 Sir 啊，你唔好咁樣咯。今日咁好日子，你應該開心啲噶嘛。呢啲玩係咪伍 Sir？大家都戥你開心噶。係咯，啲靚女同警花仲唔錫伍 Sir 一啖？你哋係咪啊？誒，各位，嗱，我哋而家為伍 Sir 名炮3兩好冇？伍 Sir，對唔住啊。唔緊要，繼續 happy，繼續 happy。獎品啦嚇！呢度啊，伍 Sir。
嗰邊有個路口，落大霧啦。喂，你兩個喺度嘅？開 party 咯，係開 party。搞乜鬼啊？唔係有事啊嘛，咁遲嚟嘅？冇事啊。喂，記住冇驚到古 Sir。衝鋒車，你咁遲至落嚟，我陪你飲杯。飲杯。飲。阿叔。要揾咩啫？係啊，你唔好理我啲嘢啦，你過嗰邊玩得自己嚇，係咁啦，係啦，拜拜。喂，小姐，我唔使冚啊！你個八婆關我咩事啊？阿叔，匿埋都唔預我，你個衰仔咪輪我行啦！你點知啊？我阿叔都喺裏邊啊！嚇，你個衰仔咁反骨！係啊，我喺裏邊啊，不過借喺佢度啊！嚇！各位手足，我哋大家一齊跳舞啦！冇錯，跳舞，有鑊我咩？跳舞。咁我點啊？大家一齊跳啊！咩事啊，老友？我冇，我趴喺度放屁啫嘛。趴喺度放屁，冇理由啊！好啊，喂，喺水吧度。哇，鑊都變橙。哎呀！咪喐，出嚟！咪喐！出嚟！唔出！出嚟！唔出！出嚟啦！唔出！嘿！咪喐啊！你將佢打爆我手，我打爆你個頭㗎！個佬又見到你幾清楚喎，我都見到你。阿五 Sir，我開玩笑嘅啫。出嚟！阿叔，接住！哎，死啦！係啊，仲唔裝備我？喂，冇食嘅。
咩事啊？佢就一棚牙。一棚係咪一棚牙？使乜咁緊張啫？咩啊？一棚牙仲追？嗰度啊！咪啊！老公，乜你咁犀利嘅？行開，行開，行開！今次仲親手毒咗你兩個。我冇話知啊有，實啊知啊有，傷心傷啊心啊眼淚流，我行啊錯啊步啊，差啦錯啊步，喂仔行快啲，俾啲留啊心。厚啊情啊，俾啲留啊心啊受情。喂，你唔好學我得唔得啊？阿叔，唔好嬲啦。我啲係我唔好噶。你連環踢我兩腳啊，我唔嬲噶。嚟阿叔，仲嬲咩啫？嚟。冇錯，我辦。阿 Sir 單腳點踎啊？你踎俾我睇啦。快啲。戇居。收翻隻腳啊！屙屎都要企直啊！阿叔，忍一時之氣，風平浪靜啊！你好忍得我？忍啊！我忍，好過忍得啊！喂，好咯，阿叔，忍得一時唔忍得一世噶，唔忍得點啊？還我咯，放你咯，